係。我想問點解會擺喺澳門度拍？即係點解個 setting 會喺澳門？喺澳門拍啊！冇都係個原因嘅。係，都揾翻先。喺度啊！政府文化發展基金啊，係啦，大家可能都整多啲基金出嚟，可能都可以喺你屋企。我問大家個問題啦。係啦，嗱，以頭先我哋咧有3個咧就答過呢個，佢又問呢個係咩嚟嘅？你送嘅。我唔會問你嘅啫。唔係送俾我哋啊！係啦，你聽我講埋先。我哋以導演嘅答案為準嘅。好啦，我講就舉手啊，你估係咩嘅？睇下先。我知。導演嘅答案為準喎。係導演嘅答案為準啦。好，1、2、3。喂，呢度。睇下先邊位啦，最後得到。係啦。好，你嗱諗天馬行空啲啊！打人雞髀牙較軟嘅雞髀。雞髀係。佢估係咩啫？唔係叫練手詩啊。唔係雞髀。好。雞髀啊？佢答雞髀啊？唔係啊，唔係雞髀啊。導演唔係答雞髀。導演唔係答雞髀。係啊。咁就有下一位啦。下一位觀眾朋友，睇下先。係啦，我哋而家係呢位朋友仔，係沙包。你真係誠實豆沙包啊！食得太多。嚇開估啦！冇啊！開估佢就冇機會得到爹哋嘅親親出現喎。呢度。估多次啦！係。男仔咁樣問下你先。男仔10號，你想唔想要我有貼士啊？福袋嚟嘅。唔係你真係唔要貼士啊？係貼士嚟㗎。係啊。嗱我講真，我見到旁邊有個匙羹喺度啊，佢福袋。恭喜你！廚師嘅答案就係你得到5張手機望咗佢。廚師係收翻先。再睇多次。睇一次啊，有個揸個鑊鏟嘅。係。你覺得頭上嗰個咩嚟㗎？但唔係廚師喎。你講睇佢指雞髀啊？係。係啊。咁係。導演答嗰個雞髀。你估多次啊？邊個講中嚟？呢個係中嚟咩？似啊！好。邊個講1、2、3？我啱啱講已經似啊！知啊。係。我哋講即係咯。講啲咩啊？調味料唔係。係咩啲咩啊？講啲咩啊？嗰邊有啊。好啦，邊個啊？你就睇我哋講有嘢嚟嘅，你啱嗌過㗎。好，答案啦。